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今集 Bobtravation。首先喺度同大家講個好開心嘅消息，就係你睇到呢一集 Bobtravation嘅時候咧，我哋 Bobtravation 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咧已經達到10萬個 subscriber 啦。喺度要好多謝呢10萬位去訂閱我呢個頻道嘅朋友，非常感謝。唔覺4年時間可以做到呢個成績，有啲人覺得哇好慢啊，有啲人係幾個月做到啦，1年就做到啦咁樣，唔緊要嘅，冇分快慢嘅。我覺得可以咁樣慢慢積累咁多朋友去支持我，我已經好感動同埋好感恩，好衷心多謝大家。咁我會繼續努力拍多啲呢啲正能量嘅片，希望大家可以感覺到自己係好幸福嘅。其實真係好幸福，我哋每一個人其實而家能夠可以睇到呢條片嘅你，都已經好幸福啦。點解咁講咧？我早排我睇咗一篇唔知邊個寫嘅文章咁樣啦，喺網上面睇到。睇完之後咧，咁我做少少 fact check 啦，咁我發覺哇，原來我哋每一個人都真係好幸運、好幸福。今日我就想話俾你知，到底你係有幾幸福？好啦，咁到底你係有幾幸福呢？不如我講啲數字俾你聽下，聽完之後你再留言話俾我知，到底你有咩感覺好嘛？喺我哋而家住緊嘅呢個地球，有超過80億嘅人口，係咪？平均每一日咧都有超過30萬人係見唔到聽日嘅日出嘅。而呢一刻，全世界我諗起碼有200萬人係瞓咗喺個醫院個病床度等緊，嗰度可能就係佢人生最後嘅一站。世界上面嘅戰爭咧係從來都冇停止過嘅。根據聯合國難民數據啦，全球因為戰爭衝突而被逼流離失所啊，即係冇咗個屋企嘅人咧，係超過1億咁多嘅。佢哋每日都面對住戰火嘅洗禮，疲於奔命，每日都係同死神去搏鬥緊嘅。而喺呢個世界上面咧，有超過15億人口啊，15億人口係喺溫飽線之下。即係話佢哋每日都要為1日3餐咧去拼個你死我活咁樣去掙扎。而根據一個非正式嘅統計咧，全球每年大約有1000萬人係死於飢餓，餓死咗。即係話每日都會有2萬幾個人係餓死嘅。喺好多唔發達嘅國家同埋地區入面咧，有20億人都係好貧窮，而當中有超過40% 嘅人咧，每年都買唔到1件嘅新衫，1年都食唔到1餐嘅肉，而當中有2.8億嘅人更加係風餐露宿、無家可歸，即係連一個有瓦遮頭嘅地方都冇啊！如果你唔係咁，其實你已經比佢哋幸運好多㗎啦。我再講多少少數字俾你聽，全世界有4300名嘅失明人士，佢哋睇唔到嘢。其他唔同程度嘅殘障人士啊、殘疾人士加埋埋咧，係超過2億人。即係對佢哋嚟講咧，可以見到呢個五光十色嘅世界，聽到大自然嘅天籟，行到路、講到嘢，已經係佢哋好期望嘅幸福。所以如果同佢哋相比咧，你真係唔知道你比佢哋係幸運同埋幸福幾多。其實我哋每個人咧嘅人生都有4大要素，分別就係健康、平安、幸福、快樂，之後先至輪到衣食住行啊，咁樣親情啊、友情啊、愛情。即係而家呢個世界好無常，即係人生短暫嘅歲月入面，即係唔好俾啲細膩嘅嘢遮住咗你對眼，亦都唔好因為少少嘅挫折而失去咗信心同埋鬥志。因為喺呢個世界上面咧，仲有好多嘅人係連個屋企都冇㗎。即係每一日都係顛沛流離啊、妻離子散啊，甚至係一啲我哋完全想像唔到嘅情景，統計唔到嘅人係每一日都係喺度痛不欲生啊，無時無刻都係生活喺困苦啊、災難啊、磨難啊、苦難當中嘅。即係同佢哋相比咧，如果而家呢一刻你仲有啲你可以傾下偈嘅好兄弟啊、好朋友啊、好閨蜜啊，即係仲有一啲會陪下你，你又可以陪到佢嘅屋企人啊，你嘅伴侶啊，你嘅小朋友啊，咁你真係要知道呢一刻嘅你係好幸福、好幸運㗎啦，係好快樂㗎啦，好富足㗎啦。
仲有啲乜嘢理由唔去好好咁樣生活呢？唔去好好咁樣努力去珍惜呢？講真啊，終有一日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同一個命運㗎啫，都係化作塵土，塵歸塵，土歸土，並且消失喺整個宇宙入面。所以喺我哋呢個短短嘅幾十年嘅人生當中咧，我哋要識得去好好享受中間呢個咁奇妙嘅過程，珍惜下當下好愛你嘅屋企人，成日都陪住你嘅好朋友，以及此時此刻呢一刻你所擁有嘅一切。有4個字好中意嘅，叫做隨遇而安。意思就係話順應住環境個變化，無論喺任何嘅情況當中，都能夠攞到滿足。呢個先至係真正幸福幸運嘅人生。希望我今日拍嘅呢條片雖然只係短短地，但係可以為身處喺逆境入面嘅你，俾到一啲力量你，俾到啲安慰你。就算而家呢條路係幾難行嘅都好啦，聽住，只要一日唔死，仲有條命仔嘅話，一日都仲可以有運行。希望你中意我今日講幾條片，中意嘅留個言俾我，俾個 like 我，最好嘅話將條片 send 俾一啲你覺得有需要睇到今集 Poptivation 嘅朋友，希望可以幫到佢啦。下一集嘅 Poptivation再同你傾偈。